大家好，我係天 Sir。咁今日會講解下我哋劍擊昂格嘅步法點樣做啦，同埋如果我哋想進攻人哋嘅時候，我哋嘅弓步點樣做嘅。咁首先講下啦，對於我哋玩重劍或者花劍嚟講呢，其實係真係可以唔使學劍擊步法都玩到㗎。我哋可以就咁行上去，咁樣吉人都 OK， 都冇問題。為到配劍呢，係必須做昂格嘅。如果你普通行嘅話呢，有機會裁判會俾黃牌啊、紅牌警告你嘅，因為規例係禁止呢一樣嘢嘅。咁但係點解我哋仲要學昂格或者學劍擊步法呢？當然有背後嘅原理，但係我哋可以遲啲先再講。咁講解下先，我哋劍擊嘅步法，我哋通常稱之為昂格，或者你當係打功夫嘅扎馬咁樣。咁點樣做呢？首先你要分開就係你係左手揸劍啊，定右手揸劍嘅。我係右手揸劍嘅，所以我右手呢邊會向前邊。咁同埋我對應嗰隻右腳都會喺前邊。咁啊後邊嗰隻腳會點啊？後邊嗰隻腳咧就會打側我嘅大約90度角啦，或者 T 字形腳或者 L 字形腳啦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呢隻手右手喺前面當我真係把劍，呢隻手咧可以隨便拎開，或者你傳統啲嘅可以拎起隻手啦，你中意嘅亦都可以叉住腰啦。咁或者通常我哋打比賽咧都係自然地放喺側邊噶啦。咁呢個，然之後我哋個身咧已經拉側咗噶啦，盡量唔好平板對住對方，因為對方就好容易吉中晒我哋成個身體。打側咗個身嘅話咧，對方只會吉到我哋有限嘅位置，然之後雙腳坐低啦，好似打功夫嘅扎馬咁樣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基本姿勢，叫做昂格。然之後點樣行前一步咧？行前就係咁樣啦，好似隻蟹咁樣咯，打橫行嘅，維持翻頭先昂格嘅姿勢咁樣行。褪後嘅話就係頭先嘅示範咁樣啦，就係雙腳各喐一下。咁如果我哋學術啲去研究理論化咁研究，都係行前。我哋人類嘅行前係咁嘅，一步、兩步、三步、四步。但係劍擊計步數嘅計法唔係咁嘅喎。我哋昂格嘅時候行前一步咧，就係雙腳各喐一次，即係咁樣，咁樣為之一步，咁樣為之一步，褪後都係，咁樣為之一步，咁樣叫做一步。好啦，咁我今次行咗幾多步咧？睇住咯喎，我行前咗2步，咁今次我褪後咯喎，我褪後咗幾多步咧？今次褪後咗1步。好啦，咁難少少啦。咁如果我咁樣咧，我行咗幾多步啊？我呢個叫做行咗半步。咁課我哋練習用嘅時候咧，講得清楚啲，大家就會容易知道。我而家練緊步法就係行前2步，褪後1步，行前2步，褪後1步。咁所以你話對戰嘅時候，使唔使好確實數住步法？喺對戰嘅時候咧，你仲數住步法，要諗點樣打對方，就太多嘢處理唔到㗎啦。咁所以我哋點解要學識點樣行幾多步咧？主要係課練習溝通去用嘅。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劍擊嘅步法。咁除咗呢啲行前褪後之外啦，我哋仲有一個動作叫弓步。弓步有啲人寫錯係攻擊個弓，咁真係唔係嘅。課我哋中文嚟講咧，弓步類似人哋拉弓嗰個弓，即係以前睇《射雕英雄傳》咧，人哋拉住個弓，咁嘅扎馬咁樣去射箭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華人寫嘅弓步，弓箭個弓，唔係進攻個弓。雖然喺劍擊嚟講咧，我哋都係用喺進攻方面嘅，咁但係課我哋中文嚟講就係弓步個弓，就係一個射箭啊，弓箭嗰個弓。好啦，咁點樣做咧？劍擊嘅弓步，咁望一望啊。首先咧，我哋會伸隻手出去先啦，對住人哋嘅用把劍，然之後前邊嗰隻腳拎起，盡量誇大向前邊。呢個就係我哋攻擊人哋嘅弓步嚟嘅一個動作，要咁樣做嘅。咁跟完之後，就要收翻隻腳，收翻隻手。好啦，咁點解我哋要做弓步？點解我唔行前吉啊？點解要做弓步？咁我哋可以諗下喎。我哋弓步某程度上就係用一隻腳誇大向前邊，吉中就贏咗啦，咁慶祝啦已經可以。咁但係如果吉唔中嘅話，仲要打噶嘛？如果我係2隻腳都行前，打唔中對方，我咪2隻腳都要褪後，即係我做緊2樣嘢。咁但係我打弓步打得中嘅話，咁贏咗冇事啊。打輸咗嘅話，我都係呢一隻腳收翻嚟，已經可以拉翻遠咗距離。所以我係做少咗一半嘅嘢，本來係要喐2隻腳嘅嘢，而家變咗喐1隻腳啫。咁所以我進攻會更加快，打唔中走嘅時候亦都會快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做弓步嘅，而唔係行前嘅原因。
咁當然打比賽啊對戰嘅時候咧，都有唔同嘅考量嘅。但係至少 for 新手嚟講咧，呢啲可以俾大家用嚟做一個概念知道下嘅嘢。但係每一個人咧開始發展得越嚟越好嘅時候，都有唔同尊重於自己嘅少少唔同嘅步伐啊，一個小精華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可以等你越嚟越熟悉劍擊嘅時候咧，再慢慢研究出嚟，或者我哋可以再討論啦，再分享嘅嘢。好啦，咁今日教學嚟到呢度咧，已經差唔多啦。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我係天翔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